有冇中意兩地牌嘅朋友仔啊？粵澳或者粵港嘅兩地牌嘅都有㗎吓。咁我哋呢個新樓盤呢，目前依家就搞咗個咁嘅優惠政策出嚟啊！我哋過去睇睇。今日呢又過到嚟我哋呢個拱北青茂口岸嘅新樓盤啊吓，西澳灣畔。點解又要過嚟睇睇呢個樓盤呢？依家呢個樓盤呢，賣到都七七八八噶啦，剩低少少貨量，嗰個開發商呢就攞呢啲貨量出嚟搞促銷，有咩優惠呢？一陣間我同你講下。首先同大家介紹下呢個位置先吓，我哋呢個位置呢，非常之近我哋嘅珠海站，前面900米可以去到我哋嘅珠海站，去邊度呢都係比較方便嘅吓。前面就係我哋嘅青茂口岸啦，相信好多人都知道噶啦，都有好多人關注呢個樓盤嘅。因為之前開盤嘅話咧，呢個樓盤非常之火爆嘅。過到嚟我哋呢個樓盤嘅沙盤呢度啦吓，可以睇到我哋呢個樓盤而家係2棟樓嘅啫吓，都係小高層嚟嘅，一共咧就320伙嘅啫。呢邊一棟嘅話咧，基本上都賣晒啦，仲有幾套2房嘅吓。朝南呢邊咧係2房嚟嘅，朝東呢邊咧係嗰啲細面積35平方嘅1房1廳啊。咁我哋依家主要咧都係2棟呢邊。2棟呢邊咧，起碼賣咗一半嘅啦，依家剩低少少1/3嘅貨量。一陣間我哋上去上面同大家介紹一下吓。可以睇到咧，我哋呢個樓盤西澳灣畔過到嚟我哋拱北口岸呢邊咧，都係非常之近，同埋去到我哋人工島呢邊咧，講緊都係10零分鐘嘅車程啫吓，非常之方便嘅。走，我哋上去睇一睇我哋嘅樣板間。仲有一個，過嚟睇睇我哋嗰個。呢邊5證咧都係有公示嘅吓，所以喺珠海呢邊買樓嘅話咧，你要睇清楚嗰啲開發商嘅有冇5證嘅，如果有5證嗰啲咧，絕對係安全嘅吓。好，我哋上去睇一睇樣板間。而家上到嚟咧，係2個 lift 噶吓，我哋呢邊一共咧就8伙。走，我而家先去睇下嗰啲1房1廳先，35平方嘅呢間。即係圍度嘅話咧，就300差唔多70尺噶啦吓。嗱，入門我哋呢啲咧都係交樓標準嚟噶啦吓。咁呢個戶型咧，依家開發商就搞促銷嘅吓。依家可以2種方案，一係咧就幫你包租，包租嘅話咧就3800蚊1個月啊。跟住另外一種方案咧就係每個月直接返3000蚊俾你，返足15個月啦吓。呢種戶型嘅話咧就比較適合你攞嚟投資呢種嘅話咧，都係非常之 OK， 或者自己喺澳門返工喺呢邊休息都係非常之好嘅。我哋過去睇一睇2房。呢個2房咧係49平方嘅。入到嚟呢啲都係所見即所得全部係交樓標準嚟嘅呢個呢啲大門包括你睇下廚房3件套全部都有。呢個2房嘅話，廚房稍微闊啲非常之 OK 㗎洗手間做乾濕分離呢邊個廳稍微細少少，但係49平方做2房嘅話咧，非常之 OK 㗎啦呢啲床同埋衣櫃人哋設計好俾你睇㗎啦呢邊個生活陽台呢度朝邊度㗎 ？OK， 就係朝南向嘅，OK 嘛？可以呢個戶型嘅話咧，如果你係攞嚟包租，開發商幫你搞掂4800蚊1個月非常之 OK。如果你唔想租嘅話咧，開發商依家個優惠政策咧就係每個月返5000蚊俾你，返足15個月，非常之 OK。我哋睇一睇3房。3房有一個大嘅74平方，有幾多戶啊？一層啊？一層只得1戶嘅吓。你睇呢個3房74平方，幾 OK 呢個都係朝南向。呢個戶型嘅話咧，最好嘅優點係點咩咧？南北對流嘅。到時交樓嘅話咧，呢邊你有個推拉門嘅吓。朝南向，我哋而家推2棟嗰邊嘅話咧，2棟望出去咧係澳門嗰邊嘅。一陣間我哋可以去嗰邊俾大家睇一睇吓。你睇呢間大房主人房，非常之闊落。呢邊洗手間，乾濕分離，
呢邊做一間兒童房啊。OK， 仲有間房未介紹少喎，仲有間房呢度送嗰間房你都冇咁講，呢間送嘅啊，過嚟睇睇，係咪送啊呢度啊？係送嘅。哇，得房率都幾高喎。呢度嘅得房率咧係去到90%啊，啊，非常之 OK 嘅。有興趣嘅朋友仔嚇，後台私信我嚇，我將呢個樓盤全部詳細資料發俾你。